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文杰新时代频道，我是刘文杰。今集主要跟大家讲许智峰今次那个什么鱼水计划件事闯出个大祸来了。为什么会闯出大祸呢？因为正如文杰所讲，这个什么鱼水计划其实是水鱼计划来的。为什么呢？放在这里是氹人落搭水人。连一些屠龙小队啊等等的人都要露媽呢個許智峯喎，咁啊，仲有咧就係啊呢一個嘅前議員啊，居然係成為咗一啲嘅聯盟啊，咁咧就要反呢個許智峯啦。仲搞笑地咧，其實呢一個嘅前黑暴嘅議員咧，佢哋嘅聯盟咧，佢一方面係反許智峯，一方面係做緊同許智峯一樣戇居嘅嘢。咁即係啲咩事咧？嗱，今次許智峯咧就連累咗超過500個人咧，好大機會咧係會被拉嘅。咁點解咧？嗱，陣間同大家講。咁啊，仲有嗰班嘅咩黑暴前議聯聯盟咧，就整咗壇嘢，諗住反抗許智峯，但亦都係咧會令到嗰班黃人誤導法網嘅。咁點解又會誤導法網啊？陣間就會同大家解釋一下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鐘掣，揀個全部啊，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先同大家解咗話先，就係啦，點解許智峯咧就會累咗啲黃人累500多個咧，就會最少500多個咧係會被拉咧咁樣。首先，許智峯就發表咗一篇嘅文章，就叫做《魚水計劃》。咁如果尋日有睇文傑影片嘅朋友都知道咧。这个的鱼水计划其实调转了一点，叫做水鱼计划。那为什么？因为氹人落搭。那为什么氹人落搭呢？他呢就在这里呼吁叫人家投白票。那这个呢，我之前在昨日早上的时间，在政府讲任何东西的时间之前呢，文杰已经说了，喂，佢咁樣咧去煽動啲人去投票啊，唔係應該咁講，去投白票啊，即係投啲無效票，或者煽動啲人唔去投票嘅話咧，其實係干預咗選舉舞弊及非法條例啊。咁啊，亦都咧即係有機會咧，佢呢啲動作如果係個目的係反政府嘅話咧，其實有機會違反埋國安法添。咁啊，當時咧文傑已經講啦，喺尋日影片裡面已經話啦，喂。他這一篇嘢好有問題，有問題到咧，如果有人係咁傻仔轉載咗佢呢一篇嘢咧，咁佢哋就真係除咗恭喜之外，都唔知講咩好啦，因為咧好大機會被拉嘅。而呢一個嘅許智峯偏偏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叫做文章嘅開頭嗰度咧，就叫人哋咧話要務必盡快複製記錄、手動廣傳同轉載啊！嗱，跟住。真係勁啦！我哋嘅政府咧喺尋日嘅大約中午下午時分，差唔多呢啲時間咧，廉政公署就發表聲明，就話留意到有啲嘅腸粉喺互聯網裏面就係呼籲市民投白票，跟住就亦都講啦，喂，咁樣就係選舉舞弊及非法條例嘅喎，咁啊，不論呢一個行為係喺唔喺香港境內裏面出現嘅話咧，或者香港境外出現嘅話咧。其實都是違法的，都會要求一些社交平台呢就是去剷除裡面的內容。嗱，這件事就講緊許智峯啦，而分享的話呢，講到明分享呢都是干犯這個法例的。咁啊，我知道呢就有好多人呢喺 Facebook 嗰度分享咗許智峯，即係好多黃人許智峯分享咗許智峯呢一篇嘅文章。呢一啲嘅黃人呢都係已經違反咗選舉舞弊及非法行為條例㗎啦。咁啊，好大機會咧係會被拉，而有幾多人咧？嗱，文傑咧就撳一撳落去許嗱，其實睇到邊一個 share 呢下笨啊嘛，呢下叫笨實啊嘛，大佬，你只要撳落去許智峯嗰一個嘅 Facebook 嗰度 ，Facebook 嘅嗰篇文章嘅最底部，由左至右啊，首先就係嗰啲咩 like 數啊、唔 like 數啊等等，跟住留言數量，留言數量隔離就係幾多次嘅分享。然之後，當你撳落去幾次分享嗰度用電腦撳啊，你就會見到有邊啲嘅傻仔分享咗去邊一度。咁啊，由文傑而家喺拍片嘅時間咧，就有530次嘅分享，
而當中咧，你見到啲名咧，你指一指落去個名嗰度咧，佢就會彈俾你睇有幾多個嘅共同朋友啊等等，佢住在哪裏啊咁樣，大部分都顯示咧係住在香港嘅喎、哦。咁啊，呢班人咧就真係大鑊啦咁樣。咁當然啦，佢哋即係有啲人咧就好似係叫做踩緊界嘅 ，share 咗，然之後就話請大家不要投白票咁樣。即係請大家不要投白票，咁啊好似係即係玩一啲嘅叫做文字遊戲，但唔好意思，你咁樣咧其實都係干犯咗選舉舞弊及非法條例噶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嘅許智峯咧就會連累咗最少500人咧係會違反呢一個條例，仲未計啲人咧用 WhatsApp 傳出去啊、Telegram 啊、跟住嗰啲 IG 啊傳出去咁樣。如果咁樣係咁傳出去廣，真係廣傳開嘅話咧，佢哋咧就真係大禍啦！佢哋就可能咧就俾呢個許智峯咧就係攬炒啦，因為咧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哋僅餘嘅兵力亦都冇乜，咁啊亦都可以咁樣俾到大家知道咧，如果有任何嘅公營機構嘅人士係轉發咗許智峯呢一篇嘢嘅話咧，咁大家請你將佢 cap 圖。如果大家不知道怎麼做呢， cap 完圖之後 WhatsApp 發給文傑，文傑幫你去處理了他，我怎樣處理你不要理我啦，是不是？你告訴我，你 WhatsApp 給我呢，就 我會幫你處理了他的啦。那啊，今次的連累的人士呢，相信呢一定超過500的，即是加上那些 WhatsApp、IG、TG 等等呢，其實全部都可以找出來到底什麼人 share 的嘛。那所以今次呢這個許智峯就真的闖禍了，今次但闖禍他不知道自己闖禍的，那啊，為什麼呢？智商有限，你不要怪他啊。那啊，現在呢就是有人出來呢就罵這個許智峯了，除了昨天的連登仔之外呢，還有一個人，這個人叫做 R.S.International， 这个人呢就是屠龙小队的其中一个成员。我将他所讲的东西读一读给大家听。他说许智峰，你睡醒没啊？到底忙都流埋了，还七下七下，策略问好，投白票问好，真是天才的表现啊！检讨一下你自己讲的嘢先啦，講緊咩嘢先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喺度即係肥呢個許智峯啦咁樣。但係啦，居然俾連登仔又反肥佢喎。連登仔講咩啊？哇！你真係講嘢講到好即係好犀利咁。一個咧就係用自己份量咧就講離地嘢，一個咧就呃錢咧就係讀碩士。咁到底邊一個係呃錢讀碩士，邊一個係攞自己份糧咧，即係講啲離地嘢咧咁樣？原來咧就係話啦，今次咧就係 condom 仔 vs 呢個嘅流氓政棍啊！咩叫 condom 仔？原來係收咗100,000元嘅 condom 仔啊！咁啊，即係佢叫 condom 仔啦，係咪？可能或者係即係佢係俾人哋用完即係，所以啲人改咗名叫 condom 仔啦，係嘛？咁啊，跟住咧有人咧連登仔就話啦：，喂！兩大演技派唱雙簧喎，咁樣咁啊！呢個屠龍小隊咧就係扮到原來呢個屠龍小隊之前扮到好慘，咁跟住咧又呃錢，咁啊呃錢做啲咩咧？第一鑊就開鋪頭就唔成功，執咗粒，然之後第二鑊出到嚟咧就呃錢去讀碩士咁樣，咁啊基本上咧即係又係生意失敗啊，又係嗰啲叫做人生失敗嘅人士嚟噶啦。另一個咧就係鬥住份咁嘅議會嘅糧，然之後咧就潛逃過去咧境外，仲有虛假文件、欺騙手足，哇！呢啲罪條條都大罪啊！所以今次連登仔都一鑊個爆發咧，就肥到佢嗨嗨啦。咁啊嗱，除咗有連登仔肥到佢嗨嗨之外咧，原來啊仲有一啲嘅前黑暴議員咧就組成咗一個嘅聯盟。这个联盟呢就是要反许智峰那一个的什么水鱼计划的联盟来的。那然后呢做些什么事啊？这个的联盟啊，这件事件呢其实第一件事又是累了那班的黄丝黑暴，又是闯祸大大祸的。第二件事就是他们也都是想做一些事情去影响我们香港的叫做选举的。
咁做咩事呢？佢哋咧就話啦，佢哋今次咧係叫人哋唔參與呢個選舉。許智峯就叫人哋參與呢個選舉，然之後投白票啊嘛。而呢兩個嘅區議員，一個人睇翻個名啊，叫做尤漢邦，一個人就叫做張嘉莉。咁佢哋咧就係、是、英國嘅，即係去咗英國嘅潛逃人士。咁佢哋咧就呼籲佢人哋咧就係、是、不參選、不投票、不宣傳同埋不承認嘅，就四個不一個一咁樣咁啊。即係不如咧，佢哋都即係唔好再住香港啦，不再住香港咁又最好啦。五個佢中意五大訴求，缺一不可噶嘛。嗱呢啲就係啦，缺一不可啦。你即係呢五個不啊嘛，係嘛咁啊，缺一都不可啦，係嘛？希望佢哋咧就不再留在香港裏啦。咁原來咧佢就整咗一個大聯盟出嚟咧，然之後就呼籲佢哋喺海外。然之後叫其他嘅海外組織邀請而家喺香港裏面嘅香港人咧，同埋其他即係組織嘅香港人咧，呼籲一齊咧全面杯葛立法會選舉，香港嘅立法會選舉要不投票、不參選、不宣傳、不承認幾個不。但係據文傑頭先所講啦，如果有人喺選舉期間，公開咁樣去煽動一啲人或者一個人或者另一啲人咧，去不投票或者投無效票咧，都係違反咗選舉舞弊及非法條例。所以呢兩個所謂嘅唔知前黑暴議員咧，其實佢而家做緊嘅動作都係違反咗選舉舞弊及非法行為條例。而個重點係乜嘢啊？佢仲聰明過許智峯啊！點解啊？許智峯就係話你 click 一 click 個 share 咁個確定制發布咁樣，咁佢就犯法啊嘛！呢、這、一個仲戇居，咁啊點戇居法呢？原來佢哋係聯署反對抵制杯葛唔投票俾我哋今次嘅香港立法會選舉，咁佢哋就開咗一份嘅 Google Form 出嚟，然之後第一樣嘢就係、是、啦，可能佢哋唔知道噶，第一樣嘢佢哋個頂頭咧已經話啦。呼籲杯葛香港立法會選舉的聯署聲明，跟住就話啦，即係自從呢個2019年反修例暴動之後咧，即係佢又話啦，即係冇啲咩民主空間啦，咁所以咧叫大家咧，即係唔係叫我哋啊，叫佢哋嘅大家咧，就係話啦，呼籲咧喺香港嘅人士咧，仲可以投票人士咧，就唔好投票，唔好宣傳，唔好承認同埋唔好參選。跟住咧就整咗啲咩共同發起人啊等等咁嘅嘢，然之後咧第一欄咧已經係填個電郵地址噶啦，但係如果你咧係由呢一個嘅 Google 登入 Gmail 登入嘅話，佢已經幫你去填咗你 Gmail 嘅地址，咁但係咧就係、是叫做啲人係未必知道嘅，然之後佢嗰度咧就會係有條問題咧，第一條就話。你是不是聯署杯葛香港立法會選舉有是和不是的選擇，那我當然聽不是啦，然後就說你是不是承諾只會做一次的聯署，他說因為保障私隱他是不會拿任何資料的，所以呢不要重複填寫就會將這些相關資料就是拆除的，那我打死都寫是啦啊，係咪先？咁啊，呢啲唔係啲咩承諾，唔係性嚟嘅。但係佢呢一個動作咧，就會令到所有有關做咗呢啲什麼聯署，而係真係撳咗提交，仲要係話杯葛香港立法會選舉嘅人士咧，就墮入咗法網裡面啦。咁啊，我示範俾大家睇，我點填，但我係唔會撳提交嘅嚇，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所有填了這一份呼籲杯葛香港立法會選舉聯署聲明的所有人士，他都是違反了香港的選舉舞弊及非法行為的叫做法例，即是說他們還醒目過許智峯、啊、為什麼、啊、因為、啊、他們應該呢是會將更多人誤墮法網、啊、並且可以追溯到回來的，
Google Form 裡面的資料，你覺得是非常之，即如果我們香港警方要拿，是不是非常之難拿先？想一想啦，用你的 pat pat， 不要成日拿來坐啦，黃人議員我噗垃圾。咁啊，即係今次咧，佢哋真係攬炒啦。咁啊，兩大即係嘅陣營嘅議員原來都係咁冇腦嘅。一方面咧就叫人哋係叫做投白票，咁跟住咧就叫人哋 share 佢嗰份嘢，一 share 咗中伏水魚計劃 very 昂居，然之後就杯葛計劃仲更加昂居，就叫人哋填表，填完個表之後原來有個 mail 喺度嘅。基本上又是令到人哋大中伏的。咁啊，呢一壇嘢咧，即係我真係唔知呢一班有啲腦裡面係裝啲咩，裝草啊，定裝水，定裝乜嘢啊？咁啊，但係個啰柚應該係坐住咗個腦，做啲嘢之前咧唔諗清楚，咁啊，亦都唔係去睇一睇相關嘅法例，先至叫佢哋啲支持者去做。佢哋一定即係簡直置佢哋支持者咧嘅生死啊，置佢哋支持者嗰啲坐監啊、經歷啊等等係置身於事外。咁啊，即係希望我哋嘅警方啊、我哋嘅廉政公署啊，會做多啲嘢啦。咁啊，盡量將分享咗許智峰嗰一篇嘢嘅人士，同埋做咗呢一個什麼不投票。杯葛我哋香港立法會選舉嘅嗰班什麼聯署嘅人，全部捉曬翻嚟。呢一個係一個其實係一個集體反政府嘅計劃。除咗呢一個嘅廉政公署同埋警方之外咧，我亦都有諗過咧，就係其實國安係咪應該都會出手咧？因為呢一個計劃係大型嘅計劃，大型到咧係會。他們想著杯葛我們的一個政府架構的選舉，也都呼籲人家搞亂我們政府架構的選舉，所以是真的有些機會違反我們國安法都不出奇啊。啊，今集的時間就差不多了，在影片完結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民建新時代頻道，記得按個鐺鐺掣，選個全部，大家就不會錯過任何的一段影片了。我們下一集再見，拜拜。